要嚟宣揚我哋中華嘅感恩文化。咁另外有個心願嘅。而家你中國人咧喺外國同人競爭咧，成日用嗰個財富去幫鬼佬鬥啊嘛，鬥經濟，鬥成鬥價差多，鬥實力啊嘛。佢冇諗到喎，嗰個文化嘅競爭，本小利大喎。你哋嗰檔嘢唔夠用，呢個係我嘅工作嚟喎。譬如我如果做得好，咁下一代嗰西方嗰啲古靈精怪嘅宗教性嘅文化咪淡食咯。直情呢個係人民文化嘅工作嚟㗎。人類應該要重整㗎啦，要另外一種新嘅文化。咁你成日喺度搞鬥爭，係咪？呢個都係當然，我係做自己中國人工作先啦。唔夠用㗎嘛！而家啲中國政府又唔俾人有宗教信仰，咁信咩咧？咁我咪信翻我哋中國嘅古代嘅原始文化，就係人性嘅感恩文化。呢個唔係儒家思想嚟嘅，係人本身應該要有呢個文化。你一唔感恩咁就已經大領落。你動物都感恩啦，你養隻狗唔咬自己嘛。頭先我哋講唔感恩係禽獸啊，動物都感恩㗎。動物都不如啫，啱唔啱？動物反而個感情會強過人添。會啊！你睇啲貓狗就知啦，係咪？係啊。所以我哋應該要做嘅，要做嘅。呢個係影響自己國運嘅工作嚟。我希望我哋做好咗個樣板咧，就將來喺翻自己國家咧，啲省市咧就同我哋香港呢個總部合作啊嘛。咁啊當係一個 franchise 嘅推廣啊嘛。咁啊啲網友有興趣嘅咁咪自己報名咯，參加咯，係嘛？